大家好，肝臟係我哋消化系統裏邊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器官。咁今日等大家嚟了解一下肝癌喺呢個最重要嘅器官裏邊嘅治療策略係點樣去安排。至於肝硬化有咩併發症呢？最常見嘅併發症咧就有呢個水腫嘅情況發生㗎啦，包括好多病友咧就會投訴呢個腳會腳腫呢個情況咧，甚至乎察覺得到一個腹脹嘅情況嘅。咁當呢個肝硬化繼續蔓延咧，咁呢個食道或者消化系統裏邊呢個靜脈曲張嘅情況咧就會發現啦。咁嚴重嘅話咧，甚至乎呢啲靜脈曲張會破損咧，引致呢個叫做內消化系統咧出血嘅。咁當呢個肝硬化再繼續冇有效嘅控制之後咧，就會有呢個所謂嘅肝昏迷嘅情況出現，包括輕微嘅肝昏迷咧，就會喺個神志比較混亂嘅情況啦。嚴重再差嘅話咧，就會有啲不省人事，俗稱咧第4期嘅肝昏迷嘅情況出現。肝硬化嚟講咧，所謂嘅靜脈曲張咧，其實就喺呢個食道同埋胃部個交界之處。當呢啲靜脈曲張咧越嚟越嚴重嗰陣時候咧，嗰個血管嘅壓力咧就會越嚟越膨脹啦。到最後咧就係話嗰個靜脈曲張會破裂，引致呢個大量嘅出血嘅。咁當呢個情況發生咧，病人咧就會發覺佢咧係嘔出嚟大量嘅血啦，甚至乎佢排便嗰陣時候咧係大量黑色嘅大便啊，或者一啲好深紅色嘅大便。咁要知道咧，當呢個情況發生嘅時候咧，係一個急症嘅情況，因為我哋知道大量出血咧係會引致呢個生命嘅危險嘅。咁要盡量避免呢個情況發生咧，好多時我哋醫生咧就會建議咧，病者大概每6個月咧就做一個胃鏡去做監察呢啲靜脈曲張咧嘅進展嘅。當胃鏡見到呢啲靜脈曲張到一個所謂嘅第2期或者第3期嘅時候咧，佢哋就可以及早咧做一個治療，係做一啲結紮嘅手術咧，將呢個靜脈曲張咧係將佢用結紮嘅方法咧係消退，咁從而咧就減低頭先我所講呢啲大量出血咧嗰個風險嘅。我哋好多嘅病人咧，都喺患上肝硬化咧，甚至肝癌嘅時候咧，其實都要定期去照呢個胃鏡，因為呢個肝病裏邊咧，我哋嘅胃部咧係好容易會有靜脈曲張。我哋會有啲個案咧，曾經係突然間嘔血啦，仲係大量個血要即刻去送去急症室嘅。咁我雖然自己係未有呢個經歷，但係其實當我當年要做患上肝癌嘅時間咧，其實我都要定期去照個胃鏡。咁喺照胃鏡嘅時候咧，好老實都係一個比較辛苦嘅過程，因為照胃鏡係要將一個胃鏡係由個口部入到去個胃部。咁其實當中咧好多時候咧都係令我哋覺得好恐懼嘅，即係有個作嘔嘅感覺。我都曾經係飆晒鼻水啦、眼水啦。咁後來咧，我就嘗試去試下啦，就係會唔會係我太緊張咧？咁我當中就嘗試喺照胃鏡之前咧，我就深呼吸啦，盡量令到自己咧放鬆啦。咁真係似乎好啲喎。雖然間唔中都有啲作嘔嘅感覺嘅，但係嗰種情況咧，其實係改善好多。咁希望呢種嘅自身經歷咧，都可以幫下啲如果將來要照胃鏡嘅病友咧，即係都有啲小 tips 啦。今日有關肝癌呢段片咧，就嚟到呢度。咁我哋希望我哋嘅分享咧，可以幫到大家有多啲嘅認知同埋多啲嘅睇法。如果大家唔明白嘅話咧，除咗可以聯絡你哋嘅主診醫生之外咧，同時你哋都可以揾我哋香港肝臟協協康會求助嘅，希望我哋可以幫到你哋。